喂呀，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哎呀，好啦，唔好理啦。今日係出師之路嘅第3集啊，又係早啲嚟到地盤幫手做嘢，通常都早幾分鐘搬定料或者打定料先，不過都唔會早太多㗎喇，因為會瞌眼瞓。做多少少就去食飯，12點鐘。好，搞掂，轉地方，轉完地方就去食嘢啦。1點鐘開工，呢度大概有半層樓咁高。經歷晏晝嘅戰鬥，5點鐘收工。今日做呢啲豬頭骨位，做完收工，返屋企。喂呀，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哎呀，好啦，唔好理啦，你唔好捉住我啦。喂呀，哎，知啦。記得 follow 我啊，帶你睇00後返地盤嘅日常。